首付三皮嘢，月供嘅話咧3800蚊啊，就可以喺我哋中山市區呢度咧攞低呢層110平方嘅4房2衛嘅單位啦，帶埋精裝修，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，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嘅。而家可以睇翻呢個嘅話咧，工人房啊係全陣送翻俾你嘅哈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咧有4間房啊嘛，入到嚟嘅話咧就我哋嘅客廳啦，佢嘅話咧開間3.8米嘅哈，非常之闊嘅啦。露台嘅話咧亦都係3.8米嘅，望翻我哋嘅南向花園呢邊嘅，非常之靚仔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，即買就即收樓即入住嘅。咁呢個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嘅南北通透一個單位嚟嘅。而家可以睇翻餐廳位置嘅話咧，擺住6人餐位嘅，非常之闊落。廚房入邊嘅嘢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先。咁呢個嘅話咧，公共洗手間入邊3件套齊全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公主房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有間房嘅，可以望翻，哇，都非常之市正啊嚇。咁最後呢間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哇，都係非常之大嘅嚇，3邊落床位都咁闊落嘅，同埋呢個採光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嘅話咧，佢呢個衣櫃床入式嘅一個衣櫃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同埋呢度嘅話咧，就有一個洗手間嚟嘅帶埋套廁嘅。咁呢層單位嘅話咧，都係90零個嘅咋。首付嘅話咧3皮嘢，月供嘅話咧3800蚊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屋苑樓下嘅話咧，就有直通巴嘅話咧，可以坐翻香港各個區域嘅，每一個鐘嘅話咧，就會有一班車嘅。同埋嘅話咧，5分鐘時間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保利國際廣場啦，同埋我哋嘅萬民匯大型商場，同埋我哋1+1呢邊嘅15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山姆會員店呢邊嘅。如果你對市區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call 抽仔實地睇樓。